大家好，歡迎收睇見機之談。今日我用咧電單車同埋一個 GoPro 咧記錄一下從沙田地鐵站呢度咧一路去到大亞灣萬達翡翠山一路嘅情況俾到大家睇嘅。咁全程係大概20分鐘啦。咁喺過程入邊咧，大家可以第一視覺咧最直觀咁樣去睇到由屏山坑子呢一度咧去到大亞灣呢一度成條路嘅一個城市建設嘅情況啦，同埋一啲樓盤居住着燈嘅情況啦。因為而家係夜晚嘅，所以睇得會比較清楚啲。咁今日條片呢時間會有啲長，希望可以幫到大家睇到大亞灣而家各個樓盤咧，同埋萬達翡翠山一帶嘅一個真實嘅情況俾到大家。OK， 咁我已經個頭盔咧係 set 好GoPro噶啦。咁而家我哋出發。咁而家係夜晚放工時間咧，所以前邊咧啲出口嗰度咧係比較多嘅車喺度停住嘅，所以其實條路咧係唔多順暢。我會見到呢一邊其實都幾多車啦，大家放工時間啦。咁路邊咧都係泊滿晒電動單車同埋好多電單車喺度。其實都係啲人咧泊喺度咧，跟住就搭地鐵去深圳返工啦。咁4個地鐵口咧對面咧就係 C 同 D 啦。咁 C 同 D 咧就係去深圳方向嘅 ，A 同 B 咧就係去大亞灣方向。咁其實 B 咧係比較熱鬧啲咯。B 嗰度係有好多食肆啊，啲奶茶店啊，啲士多啊都有嘅。所以如果係喺深圳嗰邊返嚟嘅話，由 B 嗰度出嚟咧係比較方便啲嘅，可以買嘢食啦，可以買支水啊都 OK 嘅。咁跟住再等車啦，你可以坐巴士又得啦，坐滴滴又得啦，就可以返到去大亞灣惠陽嗰個方向嘅。咁而家就喺屏山大道呢一度啦。咁呢條大道咧係連接屏山坑子咧同惠陽大亞灣嘅。OK， 可以見到而家前邊啲滴滴咧都係啱車到人，準備走啊！咁泊喺路邊嗰啲都係等緊客啦，嗰啲人啦。可以見到啦 ，B 嗰度係熱鬧啲嘅路邊都係幾多店鋪做緊生意。咁其實呢一到深圳咧嘅樓盤都多咯，就前邊呢一個樓盤係大型啲嘅，但係都係超高層50-60層樓咁樣喎。其實呢啲樓咧我係唔係幾中意，就好似有啲似馬湖嗰啲超高層嘅，同埋隔離一個學校啊，可以見到巴士站前面都有一啲巴士站。咁其實深圳咧係禁摩嘅，即係唔俾電單車，即係摩托車，我哋叫唔俾摩托車行嘅。但係除咗大鵬嘅少數嘅區域啦，同埋呢一條屏山大道去到白石嘅路口啦，同埋去到淡水咧呢一段咧係唔禁嘅。咁同埋如果係私家車嘅話咧，唔係粵 B， 好似前面啲唔係粵 B 嘅話咧，喺平日星期1至5咧係其他車牌係要申請先至可以嚟到呢一度，要限行啦，即係深圳市之外嘅嗰啲車牌咧，你
要嚟深圳咧，就要麻煩啲係限行咧係朝早同埋夜晚嘅返放工嘅時間啦，係要申請嘅。咁其他時間係唔使嘅，同埋星期六日都唔使嘅。我見到啦，因為呢一度係工廠比較多嘅，所以其實都好多一啲出租屋啊，一啲宵夜檔啦，都幾熱鬧嘅呢兩邊。因為前邊咧就係比亞迪嘅其中一個廠啦。其實佢喺深圳唔知係有4個定5個廠房咁多啦。咁一個係亨子廠，唔算大嘅呢個廠，就係前邊過咗紅綠燈左手邊有一笪咯。就係比亞迪嘅亨子廠嘅，所以其實呢一區都幾熱鬧下。係亨子嘅田腳村。咁而家其實右邊咧都有一啲工業大廈嘅，仲有一啲都係仲做緊起緊嘅。咁呢個十字路口係比較繁忙啲嘅。咁尤其是而家呢一個時段啦，好多人放工翻屋企啊。咁其實咧，亨子比亞迪咧係好多人喺大亞灣、惠陽、淡水咧買樓嘅。因為以前咧，其實亨子呢一度咧，雖然佢係隔惠陽、淡水同大亞灣都好近啦，但係嗰啲樓價咧係高咗成幾千蚊啊，最高嘅時候咧高咗可能成萬蚊都有，所以其實好多啲打工一族咧都鍾意去惠陽、大亞灣度買樓。咁前邊咧就係惠陽、淡水同大亞灣啦。咁佢喺呢一個交界地方咧，喺左手邊對面馬路咧係有一個好似邊防站咁樣嘅，但係其實都係擺設啦，因為而家其實啲警察咧都唔多會去 check 啲車嘅。咁除非係一啲特別嘅時段咧，可能會 check 下有冇人酒駕啊，或者係一啲超載嘅情況。因為呢一度咧，其實都好多一啲貨櫃車嘅，我見到前面都係。呢一度都係一啲食肆啦、會所啊。嚟到前邊呢一個路口咧，右邊咧就係去大亞灣，前邊咧就係去惠陽淡水嘅。咁我今日咧係行右邊呢一條路落去啦，跟住再行到去龍海二路嘅，俾大家睇下龍海二路嘅情況啦。咁而家右轉，咁而家車係少啲，我可以揸快啲。咁而家右手邊係一個樓盤啦，唔係好大嘅，唔係新樓嚟嘅，二手單位多嘅，恒惠花園。咁可以睇下啲着燈情況啦。都算幾多啊，因為呢一度咧始終係嗰度紅燈過咗。OK， 到咗前邊咧嗰個高鐵橋過去咧係一個紅綠燈，喺前邊過去咧右邊咧就係鴨洲城啦。左邊咧就係大中華幸福城啦，而家仲未到嘅，近啲啊，俾大家望下。
我可以見到咧右邊其實德州城咧都幾多着燈嘅，咁左邊大中華幸福城嘅都幾大嘅一個樓盤啦。其實住嘅人都幾多，可以見到而家夜晚着燈嘅住戶都幾多下。OK，即係右邊係德州城啦，左邊係大中華幸福城。咁再行前去咧就係龍光城嗰一帶。而家前面呢一條馬路咧就龍海二路啦。咁其實咧呢一度左手邊咧係有啲工廠咧，其實都係同汽車零配件有關嘅。咁始終咧呢一帶嘅工業咧，主要都係以呢一啲汽車周邊嘅產業為主嘅。咁譬如話比亞迪啦，咁再行遠啲咧，都有個惠州比亞迪啦。咁其實呢一度咧有一個東風本田嘅零配件廠嘅，同埋有一個廠叫駐電啦。其實以前都係幫日本嗰啲汽車廠做一啲零配件嘅電子配件之類嘅嘢啦。但係而家其實因為電動車比較產業係比較好啲嘅，所以其實有啲傳統，譬如話燃油車有關嗰啲配件廠咧，其實呢幾年佢哋啲訂單係少咗好多。咁同時咧，其實啲工人咧都冇以前咁多，但係佢哋而家都係轉緊型啦。佢哋準備坐船。咁其實龍海二路咧係大灣其中嘅一條路啦，同埋仲有龍海一路、龍海三路、龍海二路隔離右邊咧，其實就石化大道啦。呢幾條主幹道咧都係連接深圳同埋大口灣嘅。而家左右兩邊都係一啲工廠。但係而家我行喺度咧，其實係唔會話好大塵，同埋唔會話有一啲奇怪嘅氣味。過咗呢一個紅綠燈咧，其實主要都係一啲樓盤啊、居住區嚟嘅。咁左邊咧係一個叫潤合名居嘅樓盤啦。咁都係呢3-4年先做好嘅。咁所以其實而家着燈嘅住戶係唔多咯。我行到去前邊俾大家望清楚啲。咁仲有一個商場喺下邊嘅，叫永悅城嘅。咁右邊都有啦。咁右邊呢個樓盤係左右呢兩個樓盤其實睇落都幾旺。咁下邊係有好多食肆啦。其實睇大亞灣惠遊啲樓盤咧，睇佢入住人多唔多，或者話周邊啲人多唔多，主要係睇佢有冇一啲食肆。因為其實好多啲入住率唔高嘅樓盤咧，其實都係以嗰啲裝修公司啊、電器店啊為主嘅。咁如果係有食肆嘅話，可以説明咧，嗰個樓盤啲人係幾多？同埋呢個叫海南廣場啦。左右兩邊而家呢一段咧係河邊啦，下邊其實係公園嚟嘅，沿河做嘅公園，平山河大橋。咁前邊可以見到個樓體嗰個寫住係宏泰花園。而家宏泰花園應該仲有少量嘅一啲樓仲喺度賣。
都基本上又賣晒嘅。咁右邊咧我行緊少少俾大家睇下，呢一度其實都幾旺，就卓越蔚藍海岸靠龍海2路嘅呢一段。咁下邊其實都好多啲木漿啊、窗簾啊、電器啊、全屋訂造嘅一啲店啦。咁中間都有一啲食肆嘅，其實睇翻上邊嘅着燈咧，其實都幾多行。因為卓越始終都係一個10幾年嘅大樓盤啦。呢度唔算係最熱鬧，喺石化大道嗰度係最熱。而家右邊呢度一個街市係準備招商，準備開業。咁左邊咧係珠江東岸啦，因為佢沿呢條馬路嘅咧都係啲別墅區，其實都冇乜店鋪係做生意，所以睇落係比較冷清啲。咁而家右邊係一幅空地啊，仲未建設嘅。咁右邊咧係一個樓盤，已經係做得7、7、8、8㗎啦，準備開盤，都係現樓嘅。咁呢個樓盤咧係叫海城未來景花園嘅。因為而家都仲未開始正式公開發售。咁左邊呢個樓盤咧係叫正少千樹情山啊，用廣東話有少少兜嘅。咁右邊呢一度咧，大家好熟悉啦。咁其實 YouTube 上邊都好多啲 YouTuber 介紹嘅，叫德州朗斯路園。呢個盤咧個位置咧其實都 OK 啦，但係其實佢有少少尷尬啊，即係佢去萬達嘅時間咧，如果你揸個電雞咧都係要10分鐘左緊嘅。咁一樣咧，你要去到淡水嘅一中心啊，或者係天虹嘅話咧，都係要10分鐘左右嘅。但係佢現時咧樓下好多商鋪係仲未開門做生意啦，都仲未租出去啊。咁附近咧都冇一啲比較大型少少嘅或者係中型嘅一啲商超嘅，所以即係如果住喺呢度咧唔算方便咯。但係如果去萬達都係10分鐘，其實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咁同埋而家一個電話咧，基本上美團啊嗰啲都可以將天虹啊、萬達嘅永輝超市嗰啲嘢咧送到你屋企嘅，所以其實都可以接受咯。咁如果你唔想住得太嘈雜嘅地方，想安靜嘅話咧，覺得係呢個地方都 OK。咁我下一條片咧可以再同大家去詳細咁樣去介紹，拍啲片俾大家睇下。咁左邊呢一度咧就碧桂園龍起山啦，可以睇到着燈都幾多嘅。咁呢個盤其實都做咗有成10年歷史嘅。咁右邊有一個爛尾樓。OK，再行前少少咧，俾大家睇下。咁其實前邊行大概係2-3公里到啦，就到萬達嘅。所以咧唔好見咧，呢一度好似冇一啲大型嘅商業。其實咧，即係如果住喺呢一度咧，其實都幾方便。咁同埋如果你叫美團外賣啊，或者係叫一啲超市送嘢到屋企都好方便。因為而家內地其實你有一個微信就可以叫好多嘢返到屋企。即係如果你唔去萬達嗰啲地方行街都可以叫到，譬如話萬達永輝超市入邊啊，同埋天虹超市入邊買啲嘢都可以叫到屋企。咁前邊呢一個樓盤咧係恒大月龍台啊。
呢度咧就係嘉悦龍庭啦。而家係有少量嘅單位賣緊嘅，其實我都幾推薦呢一個樓盤嘅，因為其實佢係好方便，前面就係萬達啦，即係你行路都係行到去。咁成個龍海二路咧，呢度係我推薦嘅第二個盤嘅。咁後邊咧，呢啲樓盤後邊咧，左手邊後邊咧就係東聯市場一個街市，好大型嘅啦。咁前邊呢個紅綠燈過咗咧就萬達，可以見到對面馬路好多食肆嘅。即係如果你要做咩 SPA 洗腳打邊爐咩都有，好方便。咁同埋前邊，如果大家中意飲茶嘅話咧，就安得利啦。我之前都拍片俾大家睇過，仲有啲烤肉店單車店都有嘅。到咗呢一度咧，就睇得出係同我哋前半程嘅睇到嘅咧係好唔同咯，因為呢一度着燈咧都可以見到啦。五顏六色嘅燈，五顏六色嘅招牌，好旺嘅呢一度。畢竟係萬達啦。咁右手邊咧就燦邦，因為而家其實都有啲問題，因為發展商係有一啲資金上嘅問題，所以都爛尾咗一啲啦。咁右邊呢度都好熱鬧，可以見到。咁大家可以睇到嘅有一啲燒烤店安得利飲茶。咁右邊都係啦，好多店，同埋萬達啦。左手邊咧就萬達。即係大家咧一路咁樣睇咧，就大概就知道咧係由龍海二路沙田一路咁樣過嚟，嗰幾個樓盤嚟到萬達係咩情況，同埋要幾耐嘅時間。我成條片都係擺一個計時咧喺右下角呢度啦。我冇講嘢嘅一啲部分咧，我會加快少少嘅；其他部分咧，我都係未剪接嘅。所以其實有啲時間係俾大家可以直觀咁樣睇到啦，有個參考啦。咁前邊呢一條馬路咧就係大亞灣大道啦，咁係連接咧惠陽淡水咧，同埋大亞灣西區，再去到大亞灣澳頭嘅。咁左邊咧就係翡翠山啦，前邊咧就可以去到吳越廣場嘅。咁右邊咧惠豐城係一個一站式嘅一啲家居裝修嘅一個商場啦，好大嘅。咁而家前邊咧就係去到翡翠山嘅，大家睇下。咁由呢一條路咁樣一直行咧，就華美達嘅滿田酒吧啦。再去到前面嘅一田嘅安地帕、天虹超市、麥當勞呢度咩都有。OK。由沙田地鐵站嚟到萬達翡翠山呢一度咧，都係用時25分鐘左右啦。當然我電單車係快好多嘅，咁亦都係我點解會鍾意揸電單車個原因啦。咁如果係滴滴或者係其他交通方式嘅話咧，咁時間都會唔同咯。咁如果係滴滴或者揸車咁樣嘅情況下咧，咁都係半個幾鐘就可以嚟到萬達呢一度嘅。
咁今日成條片咧就拍到呢一度啦。咁大家如果喺大亞灣買樓呢一度咧有任何問題或者想了解多啲大亞灣其他嘅啲道路嘅情況咧，我下次咧會拍更加多嘅片俾大家睇嘅。大家記得subscribe我個 channel，我哋下期節目再見。